嗱，呢個咧就係啱啱入住嗰陣時嗰個場景嚟嘅。呢度咧就係水箱後邊嗰一排就種咗啲南姜啊，同埋啲野草咧就生到周圍都係。咁而膊後嗰度咧就亂咁駁嘅，就亂晒落。咁後尾咧，我而家見到呢度咧就係掘起咗，咁啊將花床嗰啲泥咧全部起晒，咁啊重新做過啲部分嘅喉。咁呢度咧就係個沙井位嚟嘅。咁沙井側邊嗰條石基仔咧，就我將佢起翻高少少，就唔使落雨嗰陣時啲泥咧就直接流落個沙井嗰度。咁就高出個地面咧就少少嘅。咁另外呢一笪咧就係之前咧係野草嚟嘅，咁我就將啲泥全部掘起晒。咁去到近個水缸位嗰度咧，我就全部起晒，就睇下啲喉係點樣走。咁啊發覺佢哋駁到亂晒龍。咁呢度咧亦都係啦，咁佢哋駁後真係唔知啊，真係估佢唔到。咁而呢一邊咧一路去咧就係我諗住全部掘通晒佢。呢度就係之前我種嗰啲南姜啦，咁啊啲泥又劈到周圍都係啦，咁我慢慢就掘起晒佢，咁啊同佢起晒，跟住慢慢做翻，就係咁樣嘅情況。嗱，而家就重新搞過嗰個供水系統，咁喺前面咧就加個前置過濾器，咁啊加完之後咧就洗咗個水缸，咁啊一路咁樣。嗱，而家我就將啲喉管咧重新接駁嘅，咁呢度咧就係加入嘅，經過前置過濾，跟住呢條咧就入翻個水箱嘅。咁另外一個 bypass 咧就係一個單向閥。嗱，如果街外嘅壓力大於水泵嘅壓力咧，佢自然就喺度降，咁就個泵就唔使成日起啦。反之然，如果個泵有壓力嗰陣時咧，啲水嚟到呢度嗰陣時咧，佢只係可以向呢邊流，唔可以流向呢邊流，咁變咗咧做到一個止水嘅作用。嗱，正如我講啦，就如果水缸唔裝一個前置過濾咧，佢會囤積咗好多啲泥啊，同埋其他嘅雜質嘅。咁啊，大家可以睇下啦。咁啊，清一次加個前置過濾器咧，以後就冇呢啲咁嘅煩惱啦。嗱，洗完個水缸之後咧，而家下低嗰個底咧乾淨到好乾淨。嗱，我就改咗嗰個街入屋嗰條去水，咁上嚟之後咧，大家見到中間一個不鏽鋼嘅嘢咧，就係前置過濾。跟住過去之後咧，落去就一個上水箱啦。咁另外有一個咧，右手邊嗰度咧就係一個單向閥。即係假設如果街外嘅水壓大過水泵設定嘅壓力咧，咁嗰度就可以有水咧供應全屋，咁變咗咧就個水泵唔使開嘅。咁反之然咧，如果你水泵開咗之後咧，因為條喉全屋嘅水壓都會受個水泵影響啦，咁就唔俾啲水出翻街或者入翻個水箱，咁就變咗呢個作用。另外今次洗完個水箱都係循例將水箱隔離啊、水泵嗰啲位置咧就洗過啦。咁而家見到呢啲喉咁亂咧，仲未整嘅。咁啊，遲下得閒再整。咁之前裝咗個防水嘅插蘇頭。咁啊，之前掉揈喺呢一度咧，就屋主求其揾人咧拉條臨時線，就喺度掉揈揾兩個膠袋笠住咧，就當係防水嘅。咁呢個真係唔掂。嗱，喺入住呢間屋嗰陣時咧，就我係要求個房東咧就加嗰個水缸同埋水泵嘅。咁就房東就同我裝咗個恆壓嘅水泵，亦都唔係變頻嘅。咁我住咗一段時間咧，亦都裝咗個灑水系統啦，我就發覺個水泵咧
雖然冇我之前住嗰間屋咁嘈，但係都幾響嘅。咁今日咧就買咗個變頻嘅水泵翻嚟，就打算換咗佢，睇一睇個效果，同埋有冇節能嘅效果。嗱，最主要咧就希望佢靜啲啦，同埋會節能啦，即係慳翻啲錢啊。咁就唔使下下一起嗰陣時就噏聲，咁個水泵都幾嘈。咁其實講翻轉頭，就呢個水泵比我之前住嗰間屋咧已經靜咗好多啦。嗱，如果清晨或者入黑之後咧，因為比較靜啊，咁都聽到啲水泵嘅嘈吵聲嘅。咁就希望換咗呢個泵咧就有所改善。最主要嘅就係靜，比較相對而家啲常規嘅水泵啦，會比較靜啲。咁我希望攞到呢個效果啦。如果能夠節能就更好啦，就每個月同我慳翻啲錢。嗱，其實喺泰國住咧，好多時你裝水缸之後咧，都會加個水泵嘅。咁當然有唔同嘅品牌啦。咁但係佔比率最高咧都係日立。嗱，因為呢個水泵咧就相比其他水泵咧個價錢方面就比較貴啲啦，所以個配置都比較完善啲嘅。嗱，好似進出水位咧，佢常規嘅水泵咧就只係固定咗2個位嘅。咁呢款咧變頻嘅咧就有2個位置俾你揀，即係咁樣入、咁樣出都得，或者咁樣入、咁樣出都得。咁變咗咧就安裝方面咧就方便好多嘅。咁另外後邊睇睇個規格啦。咁呢個 model 咧就係WM-PV250XX2。按照呢個規格咧，就功率方面咧有2個嘅。出水嗰個揚程高度咧，唔高過8米咧就250。如果你個揚程高度，譬如話你有兩層嘅，或者3層嘅，咁變咗佢嘅功率咧就450。嗱，出水量咧就如果超過12米啦，就52 lit 每分鐘。咁而家好似我單層咁計咧，就每分鐘有62 lit 嘅水嘅。咁進出水咧都係1寸接喉，就係咁簡單。咁工作溫度咧就 suppose 35度。嗱，我哋睇睇個殼入邊啦。咁啱鬆咗粒螺絲咧，咁就變咗可以就咁出嚟。咁個箱入邊咧，即係睇到呢個箱入邊咧有故障啲代碼嘅，咁咧就可以因應代碼去解決問題。咁跟住就有說明書啦、啲零件啦、保用單啦。嗱，呢款泵獨特之處咧，呢度有個 panel。咁呢個 panel 咧就可以控制嗰個工作嘅模式啦，同埋工作嘅壓力嘅。咁有正常同埋叫做恆壓，即係保持一定嘅壓力。呢個係正常嘅。咁我陣間睇睇個說明書啦。咁上邊有啲簡單嘅設計。咁好似喺大家鏡頭嘅右邊咧，呢一個就係一個儲水缸仔嚟嘅。呢一個咧就係個電箱仔嚟嘅。咁而呢邊呢一隻咧就係壓力控制嚟嘅呢個。佢上面寫住咧就自己唔好擅自調校，佢已經校好咗㗎啦。咁呢個就係個泵啦。咁如果係變頻嚟計咧，佢就會因應個壓力情況咧，佢就會調節嗰個轉速啊，水泵個運轉嘅轉速。
咁理論上係會靜好多嘅。嗱，大家睇到呢個畫面咧，就係原底咧個屋主揾嗰啲水喉匠翻嚟駁到鬼五馬六嘅，咁又6分啊，又4分啊，又1寸啊，就亂晒龍。咁我今次既然換水泵咧，就會將嗰啲所有嘅水喉咧就換晒佢。個原底嘅主喉咧係6分嘅，今次咧我就會改為1寸主喉，再 T 為6分入屋嘅。嗱，呢個水喉下邊呢度位置咧，我就遲啲諗住咧要嚟種菜嘅。今日咧就換咗個變頻嘅水泵，咁啊第一佢就靜啲啦，同埋會慳電啲嘅。咁啊連埋啲管咧都換晒啦。咁啊之前係6分管嚟嘅，而家全部呢條主嘅就換晒1寸。嗱，喺呢度加咗個水龍頭啦，就方便淋菜同埋洗地用嘅。嗱，另外咧就喺個水泵嘅對面咧，亦加咗個水龍頭，就要嚟方便咧洗地同埋淋下啲花花草草。嗱，換完個泵之後咧，就加翻一個罩，就吸住個泵，因為原廠嗰個泵罩咧就唔冚得晒嘅，因為泰國啲陽光實在太犀利。咁我換咗呢隻罩咧，就可以冚晒啲，起碼可以曬到幾年嘅。開啊！閂啦！之前種咗嗰啲薑啊，哇！而家慢慢都長大。